直至到個啫喱粉溶咗為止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加呢一個凍水，就擺入去。好似橙色都好味。咁我哋而家就擺呢個 jelly 去雪櫃，咁我哋幾個鐘頭咧就有結果啦。咁我啲 jelly 咧已經完成好啦，你哋睇一睇下。咁今次整個 jelly 都好順利啊！睇下呢個黃色，同埋呢個綠色。呢個綠色咧就係我之前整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多啲我整嘢食嘅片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留言啦，拜拜。